嗱，咁如果老闆咧就話而家係淡季啦，就唔需要咁多人，咁俾咗一班人已經走咗啦。咁但係原來你又發現咧，老闆而家咧又請咗一班新人翻嚟喎。咁嘅時候，你有冇辦法係可以告翻呢個老闆呢？我哋講到啦，又係加州咧就係 at will employment， 係隨意個老闆係僱用嘅。咁如果老闆係唔中意呢一批人嘅時候，佢係可以全部都係炒魷魚啦。咁然後再僱另外一批人咧，咁呢個係完全合法嘅。嗱，唯一咧就有一個機會不合法嘅咧，就係或者呢一班人全班人咧都係年紀比較大啲嘅，咁而且人工當然高啲啦，年紀大啲做咗好耐。咁於是咧佢就叫佢全部都走晒之後咧，咁先至再請一班咧，全部都係好 young 嘅。咁就翻嚟做咧，第一就人工低啲啦，第二當然佢哋比較年輕啲，又或者係願意做多啲嘢啊咁嘅時候咧，嗱咁呢個就有機會咧就係年齡嘅歧視啦。如果佢只係炒咗你一個人，其他年齡比較大嘅人都仲喺度，咁但係佢請翻一個咧就後生啲嘅嚟代替咗你啦，咁呢個就比較困難一啲啦。咁因為講到年齡歧視，通常一般嚟講咧都係要話你個公司裏邊咧，完全呢個年齡比較高啲嘅人咧，都係完全係被炒魷魚嘅時候咧，咁先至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好啲嘅案件咯。